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翼仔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一個手機版新版嘅介紹。你哋而家應該係睇到我哋 Minecraft 嘅手機版終於出咗一啲同電腦版一樣嘅嘢啦。同埋你可以睇到，我而家個背包有左手啦。不過呢，佢就係可以揸到呢個不死圖騰。其他嘢乜都揸唔到嘅，我就比較覺得呢樣可惜啲啦。左手可以揸到其他嘢，我覺得好啲。但係我哋都係翻去重點。係啦，呢邊新增咗一個森林大宅嘅兩個人，但係個森林大宅我唔知有冇咯。因為我揾過幾個地圖都揾唔到森林大宅，我估應該係冇啦。同埋而家係個就係得翻個圖書管理員，都係一樣冇製圖師嘅。我估應該呢一個就係冇森林大宅嘅原因。跟住就有一啲佢哋嘅蛋，一隻精靈仔啊，一個巫師，同埋一個村民，佢唔普通村民嚟嘅，記住。如果你去同佢打嘅話，你最好就鑽石裝，不過都係俾佢打死嘅3拳。跟住新嘅附魔書，而家出咗同電腦版一樣新嘅，我哋有新嘅附魔書。呢一種新嘅附魔書係 Landing 啊，同埋嗰個冰霜行者嚟嘅。Landing 我估大家應該都知道經驗修補係乜嘢啊？經驗修補你殺咗嗰隻怪啲經驗可以攞翻嚟，跟住變成呢把劍嘅在手度，跟住冰霜行者啦。冰霜行者有1同埋2嘅。1就係個範圍比較細啲，第二嗰個範圍就比較大啲啦。而家我哋即刻測試下，邊個條河啊？啱啱好下面有條河。我補水。大家可以睇到其實依家係細啲。最好唔好跳。之後第二個鞋啦，你可以睇得好清楚，其實係大好多噶。不過呢一樣嘢擺把弓度嘅話就冇咗無限，無限就唔可以用。不過都係一個好處，你把弓就可以只要你有足夠嘅電，應該無限咁樣用咯。係冇咗無限，只要你有電就可以無限用。跟住新嘅嘢就係好方便嘅解浮口吧，係咪啊？我唔係幾識讀。不過知道佢好方便嘅，例如我將個不死圖騰擺喺裏面，跟住我打爆佢，我就會拎到一個咁樣嘅嘢。你可以帶啲嘢走啦，算係好方便嘅角度啦。跟住呢一個就唔係咩新更新，係啲羊毛嘅顏色變得鮮豔咗啦。覺得而家最新嘅石屎block，佢哋係需要沙同埋礫石嘅。你一盒會合到8個，你將4嚿沙同埋4嚿礫石咁樣擺，跟住加一嚿你想要嘅顏色，擺喺咩地方都得，跟住就會變到一嚿咁樣嘅石屎block啦。不過佢仲係沙嘅形狀嚟嘅，要將佢變成唔會流動，一就係會往上下跳啦，
糖啦。都唔係呢個啫。呢種新顏色嘅糖咧，同樣3嚿木。咁你上面係咩顏色？你想將糖咩顏色嚟加嗰啲顏色嘅羊毛，或者你可以將佢首先加咗白色嘅羊毛先，跟住再將佢染色都得嘅。啲糖有特性嘅，可以喺上面好似史萊姆 block 咁樣一彈嚟彈去。如果做到好高嘅話咧，都係咁樣嘅。不過我覺得呢糖係最好嘅。好似略過咗少少喎，唔係喎，呢啲我應該係重新打嘅，唔好似呢啲。呢啲睇下，好似我瞓覺。真係瞓覺好好啊，同埋可以咁樣跟住我唔知係咪我部機嘅 Minecraft 嘅問題，因為睇到幾個人睇，我唔知人哋會睇唔睇到啊。因為會睇到個頭裡面嘅，我唔知點解。咁靚嘅圖，我就唔會再揀翻呢種顏色啦。顏色係之前已經瞓咗啦，而家要改成新啲嘅圖或者靚啲嘅圖。跟住做咗最後一樣介紹嘅嘢啦，就係燒完嘅黏土 block，我都係唔知叫咩名。我攞啲出嚟。我哋攞啲硬化黏土燒就得㗎啦。啲硬化黏土可以去黏土山嗰度掘啊，或者你去水底或者水附近會有啲黏土，你掘咗佢之後，你之後翻到黏土塊再攞去燒，就會有硬化黏土，跟住自己染色就得㗎啦。之後再燒就會變成呢一隻 block 㗎啦。佢可以擺成4種唔同嘅形狀。不過我唔幾了解呢4種啦，我要遲啲再慢慢研究下。係啦，今日要介紹嘅嘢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要留下面嗰個中意嗰個剔。如果你有其他諗法嘅話，或者有其他仲新嘅嘢俾我知道嘅話，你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話俾我聽。